好嘢啊！大家呢個生日直播場嘅禮品，名貴跑車俾你揾到，一層樓都俾你揾到，我好滿意啊！咁就到敲定呢個嘉賓嘅問題啦嚇。好消息，吳卓羲、林峰、黃宗澤都話嚟，劉德華、郭富城都話嚟，鄭秀文開嘅演唱會都話要嚟，大家仲有冇啲咩意見冇啊？咁開心，快啲燒俾你啦！近排可能工作係忙咗啲，但係都唔使咁客氣啊！生日流流買嘢燒俾我，真係要買啲嘢燒俾你，你想我買咩俾你咧？咁你會唔會係元寶蠟燭香？梗係唔係啦，你想要豬定係要雞啊？哦。